同女朋友約會嘅時候，我居然喂，電影就嚟開場咯喎，喺度睇緊咩啊？冇話公司啲嘢啫嘛。係咯。 Let's go。頭先場戲真係好好睇啊！個女主角最後喺醫院醒翻咧，真係好感動啊！啊，係，都幾精彩。咁有冇認真睇㗎？咁梗係有啦。可能我最近做嘢有少少攰。同你啲兄弟啊打波飲酒就唔攰嘅，同我睇場戲咧就話攰，都唔知你啲精力去咗邊㗎。我又做嘢已經好攰㗎啦，我真係諗你唔明。咁之前你話冇錢，咁我咪努力搏殺咯。而家日日做嘢咁攰啊，我都肯陪你睇你中意嘅電影。咁你仲嫌呢樣嫌嗰樣，你到底想點㗎？喂啊，算啦好冇？我哋唔好嘈啦好冇？我同你飲糖水好冇？你根本都唔愛我㗎，我哋不如分手啦！喂，分手就睇出電影你同我分手？喂，咁我咁努力為咗啲乜嘢啊？為咗邊個啊？為咗你嘅面子咯！以前冇錢，我同你捱杯麵嗰陣，我半句怨言都冇啊！我就係想你好好地陪我睇出戲咋。我唔搏殺啲啊！我哋嘅將來點算啊？我就係想你擺我喺你個心度咋。OK， 係我唔夠上心，但係因為我細個屋企冇環境，我日日睇住屋企人因為錢而嘈交啊，所以我一直以為咧俾到穩定嘅物質先至係愛啊。我上次發燒自己一個人去醫院 send message 俾你，你話你要同個客去傾生意，要夜啲先至覆我，跟住我等到凌晨啊，我就等到一句話，我做完嘢啦，早啲唞啦。跟住仲有一次啊，我生日之前半個月已經同你講咗話想簡簡單單食餐飯㗎，你轉個頭你買條金鏈俾我，連一句生日快樂都冇啊！我真係彌補唔到心靈上面嘅空虛㗎。咁我真係以為物質可以彌補一切缺席㗎嘛？係我真係冇真心靜落嚟聽你講你嘅心底話，係我唔啱。咁呢半年嚟啊，你淨係同我講啊，唔得閒，遲啲傾，好忙。呢張咩嚟㗎？你唔係話你公司好忙，唔得閒去旅行㗎咩？你要同第二個女人去旅行啊？係啊，你睇真啲好唔好？呢啲咪我想去嘅地方，同埋我想食嘅嘢。係啊，呢份攻略咧，我已經偷偷地做咗2個幾月㗎啦。咁我諗住下個月陪你去，好過生日㗎嘛。呢段時間確實係我太忙，所以忽略咗你，對唔住啊。我對又唔好，我唔應該隨便講分手。我冇同你講我內心嘅需求。咁我哋唔好喐唔喐就講分手好唔好？你下次去睇戲，唔好再睇電話啦。OK， 收到。咁以後我就望住你，睇住你，好唔好？咁咪咯，笑翻咪幾好咯，成日發脾氣。我嚟睇下，我真係做咗好耐，好認真㗎。係咪真係？呢個超級好食喎，你請我食。呢個拉麵啊？